後台粉絲催爆我快啲去食嘅排隊王記得來，我今日嚟啦，順便喺附近食埋間近排新開嘅便當，就喺我公司附近啫。好，去片。我哋今日去食一間咧近排好火嘅記得來，超級無敵多人啊！好彩早有準備，係工作日嘅星期二啊！你睇下，全部都係人咯，好誇張，麻麻得。而家係下午嘅5點鐘，大家都唔使翻工嘅嘛，中山人就係咁充錢，好閒啊！點子很多。真係唔係開玩笑，真係好誇張。由佢第一日開張到而家係排滿隊，日日無論係翻風落雨都係要排隊，無論任何時候。直播嘅時候好多姊妹推介我嚟呢度打卡，終於有機會食相啦！嚟試一下這段時間很火嘅 B。今日咧係平日過嚟嘅，提前咗咧叫咗個細佬幫我攞個號，咁咧所以我哋等嘅時間唔係。係啊，真係唔使點排隊，我細佬攞咗一個號，下一個到我，搞到我100米衝前。很累，說實話有點累。好人我都着唔到咁貴嘅。林月做一首歌啊！咩啊？好清涼。喺熱到發晒癲嘅夏天，可以食翻口綿密嘅冰，真係好爽好舒服，透心涼，瞬間降晒溫。好嘅感覺係咪啊？綜合評分係值得嚟試下嘅，但係如果排隊要排好耐，咁就睇情況啦。還會來第二次的。呢種評價係5次嘅感想，盡在不言中。我試下呢個芝麻冰，有一種響下排第5隻牙，撩到去上面第4隻牙嗰種。我睇下啲頭髮，係我即時生多咗好多頭髮出嚟。佢哋嘅份量都幾大碗嘅，我哋4個女仔點3碗其實就夠啦。大家可以睇住情況。喺對面呢有個魯大師，他們嘅蛋糕也不錯哦。其實我哋附近好多好好味、好好食嘅小店嘅，大家可以多啲做下功課。我要出去玩呀！一個人啊？不然呢要一起嗎？我有飯啊！返公司休息1個鐘，再出發去食嘢。試緊喎。後面嗰個大家諗下啦。呢度慣咗用歪檔，個節目效果拉咗好多。真係啊！願意開車，自己開到家幫開車。我再去邊度練？我真係黑咗埋啊！邊個怪咧？嗰個雨怪啊！一直喺度掛。開車2分鐘停去市場，再行過對面馬路。我哋今日食呢間朋友推介嘅富記麵檔。第一次是朋友帶着我去的，我平時根本不碰這些東西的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接啊！開始有咩感言啊？500字。我聽到嗰個豬最後嗰個嗰個聲，新鮮嗰啲豬肉，啲豬肉好新鮮啊！我聽到係應該係琴晚5點半鐘殺嗰隻豬，吉人天上。我感到個溏心蛋我聽先，有冇谷聲？有冇食到佢下蛋嘅？係咯。玩強烈推介嘅燒豬肉脆卜卜嘅。好似俾啲玻璃界住嗰條脷嗰個感覺。係呢個世界上最多朋友嘅人。屎係嘛？我喐到呢個叫我哋喺度錄緊嘢都聽到一陣時鬧人。食完嘢就返倉庫做嘢啦。今日嘅大貨到倉，要去檢查一下。抽檢一下，確保質量。呢批貨冇掛標啊，手動掛標，人工在線。可可要邀請同學參加生日。寫卡片中，很久沒有寫過那麼多字。終於寫完。做啊，唔好喺咁講。Sorry，我都要走啦。下班。我知啊。拜拜。拜拜。喺屋企附近食間寶藏小店，呢度嘅魚飯好好食啊，連阿生哥都讚不絕口。今日嘅流水賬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